大家好，又係我哋扭左扭右。上次上完我哋睇咗獨立屋、花園特色戶，今次我哋就去睇埋天台嘅特色戶，我哋一齊嚟睇下啦。單位899尺，係3房一個套房嘅間隔。好，我哋入廚房睇下先。廚房電器齊全，焗爐、煮食爐、紅酒櫃應有盡有。週末整返幾味，招呼朋友一流。單位仲有雜物房，窗外嘅景觀望返開揚嘅山景，遠望仲有海景添。好，我哋睇埋洗手間同埋其他房間。我哋再睇埋主人套房。主人套房亦都有個露台仔同埋開揚嘅山景。最後啦，睇埋個空中花園，即係連天台。天台有內置樓梯上去，私隱度極高。天台面積總共係752尺嘅。如果想參觀嘅朋友，歡迎預約我哋。最後記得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。如果青山公路有想睇嘅樓盤，記得話我知。好，我哋下次見啦。